冇試過同自己講我要忍手，我唔要買嘢，但係到最後都買咗嘢。大家好，我係 Katrina。咁我自己咧就係一個好中意化妝嘅人啦。我係日日都需要化妝嘅。咁甚至乎係星期六日我唔需要出街落去食個早餐，我都需要化妝。因為我自己咧就比較中意粉色系或者好 colourful 嘅顏色嘅一個人啦。咁所以其實有好多品牌有粉色系啦，或者好 colourful 嘅彩妝咧，我都會忍唔住手買咗翻屋企試嘅。咁但係咧買一啲產品之前咧，其實我有時自己都會上網做一啲 research 啦，睇下有冇人試過用過嗰個質地啊，嗰啲顏色係點樣樣嘅。咁但係有時都好想藉住自己有買咗一啲彩妝產品翻屋企去試，咁我都可以話翻俾大家想知道個品牌嘅朋友做翻個 reference 咁樣啦。咁究竟今次我買咗啲咩咧？就係呢個 Charlotte Tilbury 呢一個品牌，我就真係從來未用過佢哋品牌嘅，因為我每一次經過佢哋嘅店鋪嘅時候咧，我嘅 impression 就係好似一啲好健康膚色嘅人先買到呢個品牌，因為我覺得佢哋嗰個 design 比較金金黃黃咁樣樣，即係好似比較古銅色，呢個健康膚色嘅人先啱用。咁所以我平時就行過我都好少入去睇，因為中意化嘅妝都係比較白少少，所以我成日都覺得呢個品牌唔啱我。咁但係近來因為見到佢哋有個廣告啦，就係叫 Pillow Talk 呢一個系列，又係我中意嘅粉色系嘅產品包裝，咁所以咧我就走去試下佢哋嘅產品啦。尤其是睇下我今日買咗啲咩先啦。咁首先有佢哋個 cushion 啦，因為其實近來都自己物色緊一啲 cushion 嘅產品啦。咁咧有呢個粉撲啦，我覺得呢個粉撲都薄咗啲。我自己就揀咗偏白少少嘅1N色啦。咁我知道佢哋有粉色少少嘅，但係我啲頭髮比較粉色，我再用比較粉嘅粉底咧就會呢個粉肉咁樣，所以我就揀咗偏白啲，可能覺得白淨啲，好似感覺輪廓會突出少少咁樣。都買埋佢哋 Pillow Talk 嘅呢一個唇膏啦，咁都係偏粉 ，packing 都好靚嘅，有個心心咁樣，色咧都係比較粉嘅。仲有佢哋個 concealer 似都幾唔錯，因為我成日覺得難遮下圈，咁我覺得佢哋嗰個咧個頭都幾特別嘅。其實點嘅呢度點樣睇？跟住我揀個色都係比較白啲，遮瑕度都幾唔錯，起碼都即係當然要 blend 翻好少少咯。而家純粹用手指上，我有幾 surprise 呢個靚喎，睇有啲對比，呢件係光亮咗啲啊，心情其實做 highlight 都可以，我覺得幾好喎呢個。仲有一個咧就係 Face Pilot 呢一個咧都做得幾靚，係咁樣心形，好靚嘅呢個。咁佢打開就兩隻色，呢見到有兩個比較都係淺粉少少嘅，咁同埋呢一個其實有少少係 highlight 咯，或者我覺得其實都可以當佢係碎粉咁用都可以嘅其實。咁我覺得呢個都即係睇落好似有啲粉粉地色咁。咁跟住如果重手一陣，其實可以用翻呢一個你喺上面加翻，咁就唔會咁溶啊成個妝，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好值得入好嚟。好，咁總括而言咧，我就覺得今次呢個 Pillow Talk 系列咧，我覺得都有驚喜嘅，因為打破咗我覺得佢係一個健康膚色先可以用到嘅一個品牌，咁我覺得都幾唔錯。同埋 K11 妙思呢個鋪咧，佢專係有一個化妝間啦，咁佢哋就有一個 service 就係可以幫人化妝，即係500蚊，咁但係可以 redeem 翻 product 嘅。你話有陣時有啲 event 啊，個人嘢出嘅話，咁可以揾佢哋做咗化妝，咁佢哋係有專用嘅化妝間，咁係佢哋 K11 妙思嘅店先至有呢個 service 嘅。咁所以我覺得今次呢個 Pillow Talk 俾我一個幾特別嘅感受啦，到我呢啲咁白都用到嘅。咁今日嘅分享就大致係咁啦。咁如果大家想分享翻對 Charlotte Tilbury 呢個品牌嘅任何化妝資訊，都可以大家互相交流啊。咁下一條片再講啦，拜拜。